大家好，帶大家去深圳啊！呢間酒店咧，唔知點解我哋係300幾蚊嘅啫，咁佢遲咗交酒店俾我哋，遲咗10幾分鐘嘅啫。之後佢就免費同我哋升級去咗呢一個好靚好大嘅複式，又有可以煮食嘅爐啦，又可以洗生果食嘅洗碗盤啦，有個梳化啦，有幾張凳啦，有食飯台啦，有個大雪櫃，即係平時我哋去酒店嗰啲好細嘅啫嘛。咁另外有一間廁所好新淨，有個大電視。咁升級呢個係複式，可以有個樓梯上去嘅。帶大家上去睇下。上咗嚟啦，之後一張超大嘅床啦，之後就又多一個廁所，呢一個咧就係浴室啦，另外一個廁所喺呢一度啦，一個洗手盆啦，衣架，一個好大嘅架，有張凳啦，有電腦台仔啦，即係有個露台仔啦。咁呢一度咧個環境係好好喎，望出去好靚啊！估唔到咁抵，300幾蚊可以住複式嘅，我都係第一次住嘅啫。咁多嘢，57個人民幣，真係抵到暈啊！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去遠南站啊！呢個咧就係遠南嗰個國際時裝中心新開嘅，喺遠南站 C 出口上嚟就係嘅。入咗嚟都係賣啲衫、時裝。依家晏晝差唔多2點，好清靜，有啲鋪頭冇開添，實體鋪真係好誇張，好清靜。上到嚟2樓又係未開門嘅啲人。好清靜啊！真係601地方就好大，但就係冇人嘅，1個人都冇。哇，好恐怖啊！上咗另外一層，呢間咧呢一層應該係賣眼鏡嘅，好多鋪都未開嘅。咩啊？哇！真係攞命啊！一間都未開，有好多廣告牌。上多一層睇下，上咗嚟呢一層成層都係賣眼鏡，但都係冇人。啲鋪頭有啲有開，有啲未開。呢間好大間嘅眼鏡鋪，但都係好靜。眼鏡中心係冇人。成條巷都冇人，好清靜，冇客嘅。行咗另外一邊都係賣眼鏡，間都好大間，但都係冇。依家落咗去地下1層，都清靜，直情冇人行嘅。哇，誇張到呢度有好多空嘅位，冇人租唔出。太清靜啦！大家好，同大家行君上，好大呢個商場。今日好好天啊，俾大家望下。呢個時間晏晝2點半，唔係話太多人。
入咗嚟，好多人都係下午茶，休閒咁啊，去嘆茶。出咗嚟，大家睇，今日天氣真係好好，好舒服，藍天白雲。有間夾公仔機啊，好大間，好多小朋友放暑假喺度玩。而家下晝差唔多3點，好清靜，冇乜人行，食嘢更加冇啦。食乳鴿嘅，中山乳鴿，食客家菜，都係冇人啊！呢個時間，呢度有一間鼎界，係超級大間，好大間。不過呢個時間就冇乜人。港式點心啊，好似古色古香，有好大間。呢個下午茶時間都 OK 啊！我個名啊，葉德嫻啊，好靚啊，好精緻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記得免費訂閱我頻道，分享俾朋友，訂閱點讚，唔該晒，拜拜。